大家好啊！前一排去咗深圳嘅西麗，發現咗一個好有趣嘅地方，叫做白芒驛。叫得驛，即係一個驛站啦，係俾人休息嘅，亦係西麗湖環湖綠道嘅一部分。呢個驛站係一個現代嘅建築，利用光同影製造咗好多有趣嘅空間，影相打卡真係一流啊！另外佢亦都有啲戶外設施俾小朋友玩，可以踩單車啦、踩 roller 同埋有遊樂場。我去咧就嘗試揾啲唔同嘅光影，影啲有趣嘅人像相。好啦，跟住就帶大家去行一個圈啦。搭地鐵喺白鑊站 A 出口出嚟，出咗嚟向前行前少少呢，就去到呢個驛站噶啦，非常容易揾啊！呢個驛站呢，設計非常簡約啊，採用開放式嘅設計，裏裏外外可以自由貫通，大地式嘅色調。同周圍嘅環境非常和諧，呢啲長柱嘅設計，陽光嘅投影下咧，製造咗好多有趣嘅空間。而且呢個開放式嘅設計咧 ，connect 咗室內同室外，大家可以自由貫穿呢個建築物，去享用其他唔同嘅空間，體現咗生活嘅自主、自由。好啦，我都係唔講咁多，無謂班門弄斧，跟住就帶大家行一行呢個驛站啦。呢度啲斜坡啦，全部種晒草地，綠化同建築混為一體啊！如果讀建築嘅同學仔可以嚟呢度睇一睇，因為呢度有好多 concept， 我哋讀書嗰時都有講到或者用到嘅。個烏乸牆，哇！哇！個草地好靚啊！呢個驛站呢，好多單車可以租嚟踩，跟住呢，隔離就有一條綠道咧圍住個西麗湖可以踩㗎啦。呢啲咁嘅樓梯啊、綠地啊、公共空間啊，跟住每個空間與空間咁樣穿插交匯啊，好多嘅 connection 啊，有 passage connection 啦，有呢個 visual connection 啦，有呢個嘅有啲 beach 啦，真係好似我哋讀書嗰時啲 project 咁啊！但係呢度咧就真係起咗出嚟。以前呢啲咧讀書嗰時咧都係啲紙上談兵咁樣，外國都有，香港就真係好少，但係喺深圳都竟然已經有一啲咁嘅空間啦。起咗好多唔同嘅 level difference， 跟住係啲台階啊、step 啊、terrace 咁樣，可以喺呢啲唔同嘅 level 可以去望翻下面，睇翻啲小朋友喺度玩啊，唔同嘅活動。嗰啲樓梯又可以做一啲表演，當一啲表演場地嘅 step， 或者個凳。坐喺度，香港其實唔係冇地方啊！啲郊野公園其實，你郊野公園都可以規劃翻啲位出嚟去做呢啲咁嘅空間咯。樓梯咁上去，係好多唔同咁嘅 platform。建構咗成個呢個咁嘅驛站出嚟，可以上去上邊再望下。唔俾再上咯。呢個空間幾靚喎！上到最頂係點嘅咧？呢度圍住都冇人上嘅嘛，一拉開就上啦。唔鬼理佢，上嚟睇下先。哇！哇！純粹一個平台咁樣，可以望翻晒。嗱，呢啲我哋讀書嘅時最中意畫嘅。個屋頂係個 greenery， 又可以做屋頂，又可以用嚟綠化。大陸而家好多呢啲咁嘅綠化嘅 concept，比香港做得好。
成個驛站連埋公園。佢哋真係用個鐵板去裝住啲泥嘅啫。呢個鐵板係個花槽嚟嘅，簡單直接，做咗好多呢啲空間。都有玻璃嘅喎。喺度打羽毛球。呢個落地庫都係冇開喎，個閘出返嚟。成個驛站咧就起到真係同呢個空間係好融合咁樣嘅，有啲樓梯啊、斜坡咁樣。隔離 A 出口出咗嚟就係呢度，好多停車位。對面咧就係個咩西麗湖啊，有條你可以沿住個西麗湖踩單車。呢座建築咧本身都係用啲泥土色，跟住盡量所有啲斜坡位啊都種晒草咧。我諗佢嘅概念應該係一個融入呢度周圍環境 ，part of the landscape 咁樣，都幾特別啊！入口咧就直通去中間個大草地，呢個入口咧就通去嗰個踩單車場。唔係單車場，係租單車嗰個鋪頭。單車租車價，電助力自行車50蚊一個鐘，兒童山地車20蚊一個鐘，都唔平喎，都要20蚊個鐘喎，20蚊30蚊。我呢啲係有電助嘅，有啲50蚊個鐘喎，呢啲要電助力嘅呢啲。單車租。呢間就係租單車㗎啦。哇！有得買嘅添喎。開放時間。我呢部摺疊單車好靚，1898。質量好唔錯，我摸落手。行下已經到黃昏啦，喺度影相加埋遊蕩一下。咁就半日啦，呢度可以帶小朋友嚟放下電，成人呢就可以嚟呢度踩下單車啊，影下相。呢度啲光同影，我覺得絕對可以影到一啲好特別嘅相。我影嗰啲當然係小兒科啦。好啦，今集嘅內容嚟到呢度就差唔多啦，希望大家幫忙點讚、分享同埋訂閱。我哋下集再見，拜拜。